年份尾數3嘅人咧，呢個月份咧可能係會比較壓力大少少，壓力大到有時咧你都唔知喺度忙緊啲乜嘢嘢。呢個月份裏邊係會工作上邊咧推進過程當中係會成日會有 delay 啦，反反覆覆啦，即係好似啲嘢又要重新再做過。咁尤其是咧喺呢個月份裏邊口頭承諾特別多，咁但係實質落實嘅嘢可能係會比較少啲。咁所以咧要留意下溝通，或者最緊要就係問你嘅 teammate 啦，或者你上司究竟佢哋想你做啲乜嘢嘢。咁同埋就衝突咧同情緒亦都係會比較起伏不定。咁亦都係即係嗰啲叫爭拗啊，嗰樣嘢都比較多啊。咁同埋小人咧都係多嘅，甚至乎最 worst case 呢個月份可能係會有少少要被裁員嘅跡象嘅。咁所以咧呢個月咧就要緊守自己崗位咯，即係唔好講咁多嘢，就係中立少少會好啲，同埋唔好 comment 人哋嘅嘢咁多。就我覺得你可以去 take a break， 請個假1-2日去旅行啊，嗰啲 holiday mood 咧都仲喺度嘅，咁要適應一下。財運咧就財務壓力係比較大啲啦，容易會破財啦，即係呢個月份咧就係亦都因為咧提防呢個官司啊，容易食1-2張罰單啊，咁所以尤其係會揸車嘅你就要特別要小心啲，或者泊車，或者甚至乎可能衝燈啊。我最驚嘅就會係車禍啫，即係好多啲無謂嘅意外，咁可能係令到你支出係會大咗嘅。咁同埋就亦都唔好因為咧人哋嘅言語，即係可能係又係收到一啲叫少少嘅消息，你就好心急就走咗去做一啲叫投資啊、投機啊，咁就唔係咁好嘅。可能咧喺股票上面你越少掂佢就越好嘅，即係喺投資上面啦。同埋同人合作咧可能會有啲分道揚鑣嘅跡象嘅，咁所以咧呢一個月份咧就係好同你啲拍檔咧就要理清一啲叫財務上嘅關係。呢個月份咧就有意外啦、受傷啦，或者需要做啲小手術嘅，咁所以出外咧就冇必要去提高警戒啦。咁所以咧出街行馬路、過馬路嘅時候都唔該你即係望清楚，容易係有痛症啦、喉嚨乾啦，即係一啲比較又係上火嘅嘢。咁所以咧就個健康咧就係食翻啲清淡嘅嘢會好啲。咁同埋眼睛係會比較係疲勞啲嘅。感情咧就呢一個月份因為基於有白虎啦，咁所以咧係特別容易係會同另一半有摩擦嘅，甚至乎可能係會有少少分手嘅跡象嘅。因為咧一鬧咧就可能係鬧啲大大地嘅嘢，例如你講一句嘢好輕嘅，平時可能你當係玩嘅，呢個月就變咗真真正正。你做咩咁講我？即係可能咧，即係會 take it 好 personal， 跟住變咗好認真，跟住就鬧交。單身嘅人咧就喺呢個月我就覺得咧麻麻地嘅，可能你都會識到一啲朋友啦，可能係啱啱散咗，即係或者叫做散嘅邊緣當中。咁你自己咧就要留意下究竟係咪要追佢哋啦。我就成日覺得咧就係你真係 make sure 晒人哋係分晒手你先好，如果唔係就變咗介入㗎嘛。